國會咧係喺1月26號咧係復會，咁呢個日子係好重要，請你真係喺呢10日9日之內咧，特別係恆切嘅為即係呢個空中嘅爭戰嚟到禱告。簽名嘅有效期咧就係28號，我哋呢度嘅時間，即係 BC 省嘅時間咧，就8點13分就截止噶啦。咁東岸咧就係11點13分。OK，好啦，咁我哋咧知道呢一場咧唔係血肉之戰，呢場係空中屬靈氣同空中屬靈氣嘅惡魔爭戰。咁我哋嘅元帥咧就係萬軍嘅耶和華。C9法案究竟係乜嘢嚟咧？咁樣咁啊，已經醞釀咗3個幾月，就係9月19號係由司法部長，即係自由黨政府嘅司法部長，所以呢個係推出嘅，係喺下議院一讀推出。咁所以呢個叫政府法案嚇，即係其他嗰啲咧就叫私人法案，即係個別嘅國會議員。咁政府法案咧係比較容易啲咧係通過嘅。咁呢個 C9係乜嘢咧？係仇恨法嚟到修改現有嘅仇恨法例啦。咁你可以 Google 上去係望到嘅。嗱，咁現有嘅仇恨法係喺邊度咧？就係刑事法嘅319，咁裏頭係有唔同。咁而家咧就加咗呢個3197嚟到去加上呢個319嘅刑事法，就係咧。第一個更改咧，就係改咗嗰個嘅仇恨嘅定義，係令到咧係呢個仇恨嘅定義咧係更加含糊、更加嘅主觀，係冇客觀嘅標準。咁係乜嘢嚟咧？就係按住情緒嚟到去定罪。所以換句話嚟講咧，就係用法例嚟到管制一個人嘅情緒、喜怒哀樂、愛惡欲。咁啊，其中一點就係惡就係恨惡啦，就係呢一樣嘢啦。咁佢係點寫咧？Hatred means the emotion that involve detestation or vilification, and it is stronger than disdain or dislike。咁啊，中文我盡量咧希望譯得近接近個原文啦。個仇恨咧就比輕視或者唔喜歡嘅情緒係更加強，就係厭惡同埋貶低。咁總括嚟講咧，就係用法例嚟到去管束情緒。第二點呢個2320.1001呢個加入去咧，就係個 hate propaganda 裏頭。咁啊，多謝弟兄提醒我。咁啊就其實唔容易讀，咁但係咧呢個咧就係講到咧嗰啲人。如果係喺佢嗰個罪名當中再加上入去仇恨嘅動機咧，咁呢個咧就會加重刑罰，咁啊最高咧係可以咧終身監禁。咁其實有時候都會好容易係俾人哋話你係犯咗刑事嘅，譬如喺一啲推撞嘅環境底下咧，你拱一拱個人或者拱到個人跌倒，就喺個環境底下。咁你有可能咧係話被起訴話你係 assault 係襲擊人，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我哋都要去留意嘅。咁呢個咧係320咧就其實係 hate propaganda，即係話係仇恨宣傳。咁呢個係其實咧，如果你就咁睇啦，係包括網絡嘅。即係換句話嚟講，我哋喺教會講道係會登上你哋教會嘅網頁，咁呢個就係喺個網頁裏頭嘅。如果係定為仇恨文字咧，咁同樣咧都會係會侵犯。所以保守黨有國會議員咧就係睇到呢一樣嘢，咁佢就質問喺個司法委員會咧，就質問個主席。究竟呢一個 C9法案包唔包括網上文字呢？咁個主席咧就係避而不答嘅。咁
仲有一個問題咧，本來呢一個319咧就係有一項嘅，即係原本而家我哋嗰個嘅仇恨法當中，就係話咧，其實呢個仇恨法我覺得係有問題㗎。咁但係因為經過呢個嘅加拿大高院，咁咧就加咗一個保障，就係話咧，如果係因為宗教嘅理由，你嘅信仰嘅理由咧，係俾人哋話你係仇恨某一啲嘅人咧，咁呢一個咧都係有豁免嘅。咁我哋一陣間睇一睇究竟係乜嘢？唔係，頭先講嗰個咧係，或者我哋翻去。唔係呢個3196咧，就係起訴之前咧，必須要經過省律政廳嘅同意。呢一項咧，喺呢個 C9法案咧係除去咗、刪除咗。咁即係話嗰個嘅冇呢個嘅進一步嘅叫 second thought、second super thought，即係話倘若有人係投訴。你係仇恨某一個嘅群體，咁咧就係報警，咁警察咧就要起訴啦。咁但係警察起訴之前咧，佢係要即係嗰個嘅叫做檢控官係起訴之前咧，就要經過律政廳嘅同意合理啦，咁先至得。如果唔係咧，咁就唔可以起訴呢個人。咁呢一項咧喺個 C9法案裏頭咧係除去咗。咁而家咧就除咗呢頭先我提出嗰3個問題之外咧，就有一個更加深化嘅危機咧，就係刪除嗰個嘅刑法裏頭嗰個嘅宗教保障。咁咧係呢個嘅刑法3193。咁究竟係乜嘢咧？咁我就即係將佢打咗出嚟，免得咧我翻譯嘅時候咧唔準確。咁我就唔講英文啦，我講嘅時候大家可以睇。就話咧，如果你係講咗啲嘢係令到人覺得仇恨，但係你講嘅嘢咧係真確嘅，係事實嚟嘅，咁呢一個係豁免嘅。咁第二咧就係 B 啦，有4點。B 咧就係話，如果你表達嘅係喺個宗教議題之內嘅辯論，或者係按住宗教經文嘅內容嘅意見啦，咁呢個係豁免嘅。第三，發表嘅聲明咧係對公眾有利益，討論咧係對大眾嘅福利。發表嘅人係有合理嘅根據，相信佢講嘅嘢係真確嘅咧，咁呢個係豁免嘅。第四，如果為咗令到猶太人有感覺到反猶嘅情緒嘅事物，你能夠你因為咁你指出嚟，嗱呢樣嘢係傷害到猶太人嘅，咁你善意指明咧？咁呢一樣嘢亦都係豁免嘅。咁而家咧就當呢一個嘅 C9嘅進程中間咧，就已經過咗係下議院嘅二讀，就交咗俾司法委員會嗰個叫做司法人權委員會。咁咧就喺當中有辯論啦。咁有好多次嘅開會，咁其中咧呢個嘅夫人政團咧就向自由黨提出一樣嘢，佢話嗱，如果你需要我支持嚟到通過你呢個 C9法案咧，有一個條件，就話咧你必須要將呢一個嘅宗教豁免係刪除319嘅第3。咁結果喺嗰個司法委員會喺聖誕假休會之前呢，呢一個嘅修改咧已經通過咗啦。咁所以咧係進一步嘅危險。咁我而家講翻啦，人人即係政府，如果你係寫電郵俾你個國會議員，如果佢係自由黨嘅，
咁佢會可能咧都會復你，有啲都唔會復你。但係如果復你嘅話咧，佢都話唔係，因為咧加拿大咧係有唔同嘅族裔啦，有唔同嘅群體啦，咁所以咧係我哋都要攞個平衡。所以咧呢個 C9咧其實就係保護咧係各個族裔咧係免受仇恨嘅攻擊，同埋咧係免佢哋嘅敬拜咧係免受騷擾。咁事實上咧，我係就係因為咁咧，其實我自己咧係已經睇穿咗咧，呢個唔係推出 C9嘅原因。點解咧？因為而家已經有啲法例咧係保障種族或者唔同嘅群體係唔受仇恨嘅攻擊。咁老實講，我都話我唔係贊成。我覺得呢個仇恨法其實本身係有問題嘅。咁但係起碼你都有一定嘅保障，所以仍然有人係因為咁係坐監嘅。啲有牧師或者有一啲嘅人士，佢係啊因為佢嘅信念嘅緣故，但係不至於而家咁大量嘅大幅度嘅嚟到去將嗰個嘅保障都攞埋啦。好啦，而家講翻我而家想講噶啦，法例係有保障嘅。第二，敬拜唔受騷擾咧，亦都係有保障嘅。所以我自己見到嗰啲嘅國會議員，保守黨嘅國會議員係揮得咁辛苦，去到咧成東岸時間差唔多，即係開會，佢哋限期就係12點鐘，即係深夜12點鐘，咁休會啦。咁神自己就擺喺我心裏頭，我有乜嘢可以幫呢？因為有時電郵咧，我亦都試過好多次，唔係你唔做，我都仍然鼓勵。如果你能夠做，我自己個人咧，我就全部做晒，去埋。我個信，我唔單止電郵，我寫封信，屋企人個個簽晒名，然後咧寄去國會，我自己嘅國會議員，然後我又攞影印一個，然後個個人簽晒名，又帶埋去我國會議員嘅辦公室，希望去見佢，咁但係都冇辦法見到佢。咁所以我自己諗咁困難，最容易咧就係整 e-petition 啦咁樣。咁我寫乜嘢咧？我就係當中咧，我自己就做咗一啲嘅 research。嚟到睇嗰個嘅仇恨法，唔係睇嗰個刑事法有冇保障咧？咁係有嘅。OK，第一喺刑事法319(2)(1), 蓄意宣揚反猶咧係刑事，最高可以入獄2年。亦都係禁止公開溝通否認同埋淡化猶大人大屠殺呢一個歷史事實。如果你係公開嚟到否認有呢件事，或者覺得誒呢啲好閒啫咁樣，即係淡化，或者係蓄意宣揚反猶咧，咁呢一個係犯咗仇恨法，刑事仇恨法。咁係咪即係又已經係有法例保障？呢個係現有嘅法例。咁你需唔需要再整多一題C9法案嚟到將個仇恨嘅定義變得迷糊，然後再攞走咗呢個嘅律政廳嗰個嘅再要批准，然後先至可以起訴。而家仲加埋咧係宗教豁免權都要攞走埋咧。OK，嗱呢一個咧就係猶太人。佢叫 Isla Levant，呢個係佢嘅猶太社區。咁喺呢一日，舊年14日，咁反猶嘅情況係好激昂，而且咧，因為2023年10月7號嗰個嘅事件喺呢個加薩同埋以色列邊境，加薩嘅暴徒係走入嚟。即係當猶太人慶祝嗰三大節日啦嘅時候咧，係屠殺咗過千嘅猶太人，同埋咧係擄咗佢哋。咁所以咧喺加拿大咧就係個嘅親哈馬斯同埋猶太人之間咧
猶太人咧個即係反猶太人嗰個嘅情緒咧就更加高漲。咁呢一個情況係點咧？就係 Ezra Levant 呢個 Rebel Media 嘅一個嘅一個嘅 founder，一個嘅發起人，佢咧喺佢自己嘅社區，而嗰啲嘅親哈馬斯嘅激進分子咧就走嚟示威，咁佢就走出去採訪，咁警察咧就叫佢走，要佢行過對面街，唔准親近，唔准走近呢班嘅親哈馬斯分子。咁結果咧呢個嘅Ezra Levant 咧就話呢個係我猶太人嘅地方，佢哋走入嚟到去騷擾我哋。我而家係履行記者嘅職責訪問，所以佢就唔肯離開。咁結果咧，警察就將佢逮捕。咁呢個就話佢咧係擾亂公安嘅罪名。咁呢個係咪保護猶太人呢？第二嗱，呢一個嘅媒體咧係特別指出，點解加拿大要選擇等嗰啲反猶嘅呢個嘅情緒或者反猶嘅活動不停咁樣嚟到去增加？咁呢一篇文章咧，我就唔會將佢全部攞出嚟，但係你都可以 Google 到嘅，咪讀到。但係我就係想指出幾點。嗱，我讀呢個英文，佢話 Whether driven by bias, cowardice or cold political calculation, this country 就講加拿大啦。The political class is not just failing Canada's Jewish population, it is choosing to do so。咁我將佢概括咧，就係話唔係加拿大冇法律無法可依，而係有法不依，係有法例。政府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需要有公平、有勇氣，而唔係用政治謀算。咁大家唔知有冇聽過一個叫 George Orwell，就係喺希特拉嘅時代啊，唔係呢個係蘇聯革命嘅時代㗎啦。咁就上一個世紀，咁佢就寫咗兩本書，其中一本書叫《Animal Farm》。咁中學嘅同學咧，個個都好多都讀過呢本書㗎啦嚇。咁就係講到咧一個嘅動物農場，咁推翻咗嗰個農場嘅主人，咁剩翻成班嘅動物咧就開會啦，咁推舉咗一種動物嚟到帶領其他動物，咁推舉咗隻豬出嚟，咁豬咧就話所有我哋農場有呢個規例，所有嘅豬都係唔係所有動物都係平等嘅，但係咧有啲動物咧係比其他動物咧更加平等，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加拿大嗰個嘅情況啦。我俾大家睇下。嗱，另外一個法例咧，又係有嘅，就係禁止用暴力對待拘捕聖職人員。一個真係加拿大立國係嗰啲嘅先賢咧，係敬畏神，所以我哋嗰個嘅Canada 嗰個嘅 Canadian motto 咧，嗰個嘅叫做唔知點樣譯中文啦，就係耶和華要掌權，由這海直到那海，從大河直到地極。所以佢係尊神喺加拿大掌權，咁所以其中一啲嘅法例咧就好尊敬咧，係教會好尊重神嘅僕人，咁就有呢一個嘅法例嘅。咁呢度我唔讀晒英文啦，我就將佢概括。如果犯咗 A、B 呢兩條啦，咁咧就係刑事法，可以最高入獄2年。咁係乜嘢咧？就係禁止以恐嚇、暴力攔阻、防止聖職人員進行敬拜活動，或者係履行佢蒙召嘅職責。咁其中一點咧就係唔准禁止暴力對待聖職人員啦，禁止拘捕聖職人員。
咁你睇下啦，呢一位俾人拱落地下嘅咧，就係 Pastor Derek Reimer，係卡城嘅牧師。咁佢嘅事工蒙召嘅事工咧，就係做街頭嘅福音工作，同埋咧係做濟貧，即係關心嗰啲嘅淪落街頭嘅人啊，或者係比較係貧窮嘅人。咁其中佢自己就即係睇到咧，唔緊要，就知道係喺 Calgary 咧嘅公立圖書館咧，有唔同嘅公立圖書館咧，就開始咧俾一啲嘅唔同意識形態嘅活躍人士係利用咗圖書館咧，就向嗰啲幼童咧係推銷佢哋自己嘅理念。咁咧有種人咧就叫做 Drag Queen，咁佢係男人就食咗係女性荷爾蒙，咁就成個身形係一個好肥大嘅女人，化晒妝，然後咧就去圖書館咧係向啲幼童嚟到講故事，嚟到去影響啲細路仔佢成長嘅心態。咁啊，結果咧佢就要去圖書館咧係即係講出嚟呢一個係我哋納稅人嘅地方等等，就呢啲唔適宜。咁啊，結果咧就俾圖書館裏頭嗰啲人就拱咗佢出去，咁啊成個推落地下啦。呢一個係 assault 嚟㗎，呢個係刑事嚟㗎，呢個係神嘅僕人，呢個係神嘅僕人咧係按住佢嘅呼召履行佢保護兒童嗰個嘅職責。咁啊，結果咧就唔係拘捕嗰啲擁佢即係叫撞擊佢嘅人，而係咧警察咧係去到Pastor Reimer 嘅屋企嚟到拘捕佢。咁佢啊一路一路咧係被逮捕咗好多次，拘留咗好多次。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話佢藐視法庭。咁點解咧？因為法官話要佢咧係寫悔過書，咁佢係拒絕，咁啊話佢藐視法庭。好啦，講到咧，亦都有法例咧係禁止擾亂教會嘅敬拜聚會。咁英文我整咗出嚟啦，我淨係講中文。任何人都不得騷擾、阻礙敬拜聚會嘅進行，不得接近敬拜嘅地點嚟到蓄意擾亂聚會次序同埋莊嚴，不得攔阻、騷擾、阻礙別人合法嘅使用建築物嘅場地。呢個固然之係講到，即係有可能係公共建築物或者係即係某一些嘅建築物，好似係教會啊，或者係教會嘅 annex 啊，即係其他嘅地方等等。咁你睇下發生咩事啦？咁你大家記得舊年咧夏天就有一位叫做係美國嘅福音歌手，就叫做 Sean Fields。咁佢年年咧大部分啦嚇，唔係即係好多時候咧，就係美加巡遊巡行，就係咧係去帶領咧係戶外嘅敬拜活動。咁喺舊年咧，佢就係已經訂咗係唔同嘅公園啊，或者唔同嘅城市嘅場地訂咗噶啦。咁到時到後咧，就話佢係危險人物，所以咧就取消。咁結果咧，依間教會喺滿地可嘅，就歡迎佢係進入佢嘅教會裏頭嚟到去帶領敬拜。咁呢一度出面咧，就係一班咧係親巴勒斯坦或者係親哈馬斯嘅激進分子咧，喺門外度叫囂。咁呢個咪頭先犯咗嗰個嘅刑事法啦嚇，即係你睇下有警察嘅，唔係冇警察。啲警察企喺度旁觀視若無睹。咁仲有人咧就走入去掟呢啲嘅叫做smoke bomb 煙幕彈，掟咗2個。咁又感謝神喎，即係神蹟地咧，佢哋又冇響嗰個 fire alarm，又冇
即係噴水噴落嚟，又啲會眾又照常若無其事繼續敬拜喎。咁佢就執咗個燃燒彈。後來咧，記者咧就睇到嗰個人，就跟住嗰個人跟蹤嗰個人，發覺咧佢喺個國防部嗰度咧做嘅，涉嫌啦嚇。咁啊報咗警，咁但係警察咧就唔理，好耐都唔理。咁啊結果又話好啦，我約見你啦。大家即係你落口供啦。咁啊 OK 啦。咁啊等佢電話，結果就完全冇晒回音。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啦，唔係冇法例，係有法不依。咁呢個咧，大家就好熟悉啦。記唔記得喺澳洲呢個嘅 Hanukkah，即係喺約翰福音第8，應該係第8章啊，第6章，耶穌基督係去落去耶路撒冷嗰度嚟到過呢個叫修殿節。咁修殿節大家我唔講啦，嗰個歷史啦，係兩約之間嘅呢個馬克比馬加比一個猶太人嘅領袖，曾經咧係帶領猶太人咧有一段時間嘅一個獨立嘅情況。咁啊後來就即係神蹟地咧，神自己係叫呢啲嘅燈油咧係唔用得盡，直至到新一批嘅燈油係製造出嚟為止。咁啊就呢個修殿節。咁所以全世界各地都係咁。你大家記得澳洲嗰個槍擊啦，喺嗰個嘅沙灘嗰度。咁所以喺呢個多倫多亦都係猶太社區咧，係有呢個嘅修殿節嚇。咁對面街咧又係一班親巴激戰分子咧，高舉仇恨標語喺度大聲叫囂。咁咧就一個拉比咧就企喺個台嗰度喺戶外，就喺當中嚟到同一班猶太人慶祝啊、講道啊等等。你睇到呢啲警車列晒喺度，冇人逮捕，警察就係企喺度睇嘅啫。咁你係騷擾敬拜、騷擾聚集，係接近人哋敬拜嘅地方。咁所以呢個係警方係有法不依個情況，就係咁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再講翻另外一樣嘢，係頭先我提過嘅，就係一個被保護嘅群體啦。我或者可以睇下可唔可以攞翻喺度。OK。呢個被保護嘅群體咧，就喺我哋嗰個嘅刑事法嘅318嗰度。咁我就將佢攞翻出嚟，嘅司九法案都有提嘅。就係邊啲啦？就係你個族裔啦，你個原生、你個國籍啦，原生嘅你嗰個嘅族裔啦，你嘅言語啦，你個膚色啦，你嘅宗教信仰啦，你個性別啦，你嘅年齡啦，你嗰個嘅精神或者係啊健康或者係身體嘅狀況係有一啲嘅缺陷啦，或者係性取向或者係性別認同或者係性別表達。嗱，呢一個咧就後來加落去噶啦。呢一個係大約係1995、96年加落去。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叫做 transgender，我哋當時叫廁所法案。如果冇記錯咧，應該係20，即係最近呢幾年加入去。咁我哋都反對啦，因為而家係呢啲咧加落去咧係成為好大嘅問題。咁我唔睇英文啊，我係睇中文。我想大家咧係留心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因為聖經教導我哋咧，呢啲唔會有抵觸嘅。即係好似聖經話，你無論係無論係希利尼人好，希臘人好，化外人好，無論係男係女，喺耶穌基督裏頭咧，都係即係大家都係一樣嘅吓，冇分彼此嘅。咁所以呢個對於我哋嘅信仰係完全冇衝突嘅。但係呢一個
宗教信仰嘅群體、性取向嘅群體、性別認同、性別表達。嗱，呢一個加拿大一向咧，其實都係基督教係強嘅。咁政府咧，其實係有成25處嘅經文咧，係刻喺個牆上，而且我哋嗰個憲法咧，亦都係 recognize the supremacy of God and the rule of law，即係話我哋承認咧係神至高無上嘅主權。加拿大係建立喺呢個嘅基礎上面。咁但係而家咧，打開大門咧，就唔同嘅群體都係進入嚟啦。咁亦都有唔同嘅廟宇啊等等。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我哋要留意嘅。咁留意乜嘢咧？就係要睇我哋嘅信仰啦。我哋基本上呢個都係我哋嘅基礎，就係神嘅創造，係神自己係按住自己嘅形象做男做女，設立婚姻，延續後代。呢個係人之所以為人，蒙神賜福之處。咁我哋睇到咧，喺創世記5章12日1至2節啦，當神創造人嘅日子，照住自己，係照住自己嘅形樣式做嘅，而且係做男做女。喺佢被造嘅日子，神賜福俾佢哋，稱佢哋為人。人之所以為人有尊貴嘅地方，就係第一，我哋係照住神嘅形象樣式做；第二，我哋係男女有別。人係不能夠做男女人，亦都不能夠改變男女嘅性別。但係私九法案呢，就將呢一啲咧嘅群體咧成為保護嘅群體。如果係對佢哋有情緒上面嘅厭惡，或者係貶低啦，人哋覺得咧，咁呢個就係構成仇恨罪行啦。咁第二樣嘢咧，我想指出嚟咧，我哋基督教咧係有啲人嚇，即係我哋講咧叫排他性嘅意思係乜嘢咧？咁我哋列咗一啲嘅經文，除咗耶穌之外，別無拯救，因天下人間冇賜下別嘅名，我哋可以靠住得救。信耶穌嘅人不被定罪，不信嘅人罪已經定了，因為他不信神獨生子嘅名。信耶穌嘅人有永生，不信耶穌嘅人得不着永生。神嘅震怒常在他身上。耶穌話：我係道路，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係藉着耶穌基督，冇一個人能夠到父那裏去。保羅話：只有一位真神，同神同人之間只有一位嘅中保，就係降世為人嘅耶穌基督。所以呢一啲對於我問一個問題啫吓，其他嘅宗教群體，佢哋會唔會覺得你貶低佢咧？你會唔會覺得你係厭惡佢咧？引用呢啲嘅經文，仲有我哋相信人係世人都有罪，所有人都有罪，但係有啲人覺得我努力做好就得啦，我做咗啲咩罪啦？我又冇犯法。有啲人覺得條條大路通羅馬，有啲人覺得你做多啲好事你就上到天堂。但係神話世人都犯了罪，虧缺咗神嘅榮耀。神話冇義人，連一個都沒有。神話按着定命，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我哋基督教係信有審判，死後有審判，有地獄。而且咧喺地獄裏頭，蟲係不死，火係不滅。咁所以我喺度指出嚟啦，呢個私九仇恨嘅定義啦，根據以上呢啲嘅經文，都有可能對性向、性別認同，唔係性別，係性向、性別認同、性別表達，或者係其他宗教群體咧，係造成仇恨罪行。嗱，呢樣嘢好清楚啦。呢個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可以話點講啊？狐狸咧會露出尾巴嘅，咁啊睇出係狐狸。咁咧呢個係前呢個司法委員會嘅主席。咁佢咧就佢主席應該就係負責主持呢個聚會，佢唔應該講嘢。佢竟然講咗呢句說話，佢話聖經中咧利未記、申命記、羅馬書，好多人漏咗呢一句。同埋其他嘅經文係仇恨文字，
應該授權檢控官嚟到起訴。咁因為時間關係咧，如果弟兄姊妹想聽咧，我一陣間都可以翻嚟俾你聽。即係，但係如果你話唔使啦，Karen，你發俾我亦都可以。其實我喺我個 Substack 個 blog 嗰度咧，亦都有將呢一啲擺上去嘅。咁你哋可以係Google 就係 Pray for Canada Network Substack。Pray for Canada Network 黐埋嘅一個字 Substack。咁咧你 Google 咧，你可以揾到呢啲嘅文章，你可以睇晒我所有嘅文章。好啦，呢個係就佢講噶啦，我直情係逐個字寫晒出嚟。咁啊，大家即係唔走得甩噶啦，佢係真係講咗，佢係喺嗰個嘅司法委員會錄晒音，佢講得好耐，佢都會講啊吓，咁所以唔講得大話。咁啊，專家點講咧？Karen 話呢個 C9法案好有問題，咁唔係淨係 Karen 講，係專家，我就講叫佢哋專家。呢位叫 Andrew Lawton，佢係前資深嘅專欄時事評論員同埋作家。佢係資深嘅廣播員，佢係真係神呼召佢啦。我喺呢一個嘅呢個 webinar 裏頭咧睇到咧，呢個主持人就話，即係佢係蒙呼召嚟到上到去國會，所以佢係帶領住佢自己嘅同僚，就喺呢一個嘅聖誕期間咧，就馬不停蹄啦，係由安省一路嚟到 BC 省，今個 weekend 應該係喺 BC 省嚟到去喚醒教會、喚醒國民咧，關於呢個 C9嘅問題。咁我就講一講，佢抄咗落嚟啦，我自己抄咗落嚟。如果你想睇，亦都可以呢個視頻個 link。佢話：What is preached from behind the pulpit is fair game for the government to determine. The law enforcement now 即係呢個 C9通過咗之後呢 should be making a move to regulate, restrict, police and investigate which verses of the scripture are cited. Some churches do not have a budget to stand the legal challenge。意思就話咧，喺港台講啲乜嘢嘅經文咧，而家如果 C9通過咧，就由政府嚟到決定乜嘢係合法，乜嘢係唔合法，乜嘢係刑事法。咁咧就俾權嚟到俾執法人員啦，就去監管、限制。起訴、拘捕 police 就拘捕、調查，就係咁嘅情況啦。OK，另外一個專家呢一個咧就係 John Carpy，神喺1997年係呼召咗好多人嘅，包括我自己喺年初。咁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呢個時期度出嚟嘅。Ezra Levant 嘅 Rebel Media 亦都係個時期，咁所以咧佢係服侍咗成20幾30年噶啦嘅日子，就係為咗憲法咧，係為咗社會嘅緣故咧，國家嘅緣故咧，佢係免費係嚟到去take up 一啲嘅案件嚟到去興起訴訟嘅。咁呢個咧係一個資深嘅憲法律師 John Carpy，佢點講咧？佢話：You're not being paranoid if you imagine after Bill C9 is passed that you will see priests, pastors, Orthodox rabbis potentially facing criminal prosecution if they teach from their own sacred scripture。即係話，如果 C9法案過咗咧，你係而家喺度諗啊，呢個問題咧就係嗰啲嘅主教啦、嗰啲神父啦、嗰啲牧師啦、傳道啦，或者係拉比啦，係會面對刑事檢控。如果佢喺講台上面係講咗，或者係公開啦，唔係一定講台啊，或者係團契咁都係公開啦，或者係一個報道會啦，講咗一啲政府認為係仇恨嘅一啲嘅經文嘅話咧，係會面臨起訴。佢話你唔係
你唔係神經緊張，即係呢個係事實。咁啊，進展情況係點咧？呢個就係 Andrew Lawton 咧，佢嗰晚一完咗呢個國會一休會咧，咁佢喺機場咧嚟到報道啦。呢個係渥太華機場啊。咁啊，跟住馬不停蹄喺2025年9月19號就一讀推出啦，即係呢個係由司法部長啦。然後咧10月1號咧就二讀辯論，就喺國會下議院啦。咁但係咧就冇投票，咁佢哋咧就即係佢哋計個數啦吓，就推入去咧下議院咧接納咗個動議咧，就交俾呢個嘅下議院嘅司法人權委員會研究聆訊同埋辯論。所以咧係有唔同嘅人，佢哋咧係出到去呢個國會度咧係做見證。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嗰個呢個叫做基督徒律師團契啊，Derek Ross 就係頭先我講啦，嗰個嘅主席，自由黨嘅主席Mark Miller 咧就指住佢，你嗰啲嘅聖經咧點可以肯定係仇恨啦，係應該起訴。咁啊，Derek Ross 就係到申辯啦。咁所以咧就係經過好多次嘅辯論，咁呢度唔講啦，時間嘅關係。咁結果咧，經過一輪嘅激烈辯論咧，就聖誕休會最後一日咧，應該係12月11號。OK，咁就唔係好似話我哋係執事會開會，我哋而家散會啦，然後投票 adjourn 就唔係，佢係 suspend 即係話咧嗰個會議未開完噶，但係咧佢就停咗喺度，所以1月26號咧就會復會，但係又唔知道邊日噶喎，你係在乎自由黨，即係如果佢朝頭早7點鐘出咗個電郵咁啊話晏晝2點鐘開會，咁啊。即係司法委員會開會，咁你就要出席啦。咁 Andrew Lawton 咧就講咗句說話，佢喺呢個機場嗰度拎住個手機，佢話嗱，呢一個嘅司法法案咧，能夠仍然留喺司法委員會，唔能夠通過咧，係神蹟。我自己都覺得係，因為我一路都係睇住，因為如果一過咧就去國會三讀，好快就過噶啦，因為國會佢哋保守黨咧係唔夠議席嚟到去反對嘅，咁唯有咧而家就係呢個聖誕期間啦，而家剩翻10日、9日、10日啦，我哋就靠我哋嘅聲音啦。咁啊，各黨嘅立場係乜嘢咧？第一，自由黨係支持，保守黨係反對。呢個係二讀辯論裏頭咧，我睇到嘅就唔係投票，係我睇住佢哋每一個人嘅辯論，因為佢落案噶嘛。咁喺灰人政團咧，喺當時二讀辯論嘅時候咧，係冇明確立場。咁新民主黨同埋綠黨嘅國會議員咧，就覺得法案咧係用字含糊。咁而喺司法委員會咧，就只得3個黨係有代表嘅啫，就係自由黨係支持，灰人政團我頭先講咗啦，唔支持。不過如果你將呢個嘅宗教保障一項刪除咧，咁我就會支持。咁結果刪除咗，咁即係支持啦。咁即係嗰個議席係十分之大嘅，所以自由黨加埋灰人政團咧就係192席，保守黨只得142席，所以。點解投票係咁重要呢？即使我話俾你聽，如果喺下一次嘅預算案係呢個少數自由黨政府係倒台呢，即係不信任票倒台呢，如果弟兄姊妹所有嘅票、所有嘅法案就死啦。如果弟兄姊妹仲唔出去投票同埋投錯政黨呢，咁咧呢個 C9法案呢，就會好快就通過，冇機會噶啦。所以而家國民嘅聲音係好重要，跟住你點樣投票係好重要。OK，咁我講一講啦，因為時間唔係好夠吓，方便表達民意啦。我頭先都提過啦，就係我提議個個人都簽呢個嘅電子請願書信，你喺屋企就
可以啦，唔使喺禮拜堂擺張台啦，係咪？人人都可以做。咁究竟係乜嘢嚟咧？就係喺哈柏時代。哈柏係2015年10月咧，係唔能即係輸咗個大選啦。咁啊，但係佢係3月咧係修改呢個請願嘅程序咧，就出咗呢個叫做電子請願書。咁咧又快又容易參與又有效。咁我一陣間去解釋點樣有效嚟到去集合國民嘅聲音，然後咧就由一個贊助支持嘅國會議員喺下議院度宣讀同埋呈遞，等所有嘅國會議員都聽得清楚，即係下議院343個議員，如果佢哋出齊席嘅話。咁第二咧係國民自發嘅，唔係國會議員可以做嘅，係國民。所以我自己係喺當中嚟到做咗呢個程序。咁我就請咗一名基督徒嘅國會議員 Mark Dalton 喺 Maple Ridge，咁佢又同意贊助，咁咧就第日簽晒啦，過咗28號啦，咁啊就定咗一日，佢哋應該通知我嘅，咁你可以上網睇住佢咧，佢係會喺國會嗰度呈遞宣讀，然後就交俾呢個樞密院，然後咧就收埋。咁但係嗰個程序，我自己去 draft 呢個 petition，我係首先要經過呢個國會議員睇過同意，然後我就再遞上去，即係呢個嘅下議院嘅請願書部門，佢又 review 過，OK，嗰啲 language OK，嗰啲係事實。咁咧，然後夠500名咧，應該係500名，咁咧就 certify，咁就 OK 啦。咁所以咧係跟住咧，我哋簽晒之後咧，亦都唔使我做嘅，我只需要咧係鼓勵人人都要參與，起碼1萬，然後先有效。我哋而家得4700幾咋？OK，所以完咗之後咧，請大家努力啦。咁電子請願信咧，我頭先提過啦，呢幾樣都提過啦。咁啊，你要首先咧要有唔係100個人支持簽名咧，就可以 certify 啦。講咁多啦，因為我想講多啲其他嗰啲。咁咧就係咯，咁又唔係要你寫好多嘢，你俾姓名、電郵，因為電郵佢要發翻個你簽咗，佢要發翻個電郵俾你，然後嗰個電郵有條 link，你要 click on 條 link 佢，然後佢先話 OK，你完成咗嗰個步驟啦，咁樣。咁同埋你個郵區嘅，即係你嗰個 postal code 啦，咁又唔使你個地址。咁咧，人人都可以做。你係加拿大嘅公民，你係居民，你有個電郵就得啦，不限年齡，資料全部保密。咁你話係咪好快咧？咁你喺屋企可以做啦。同埋咧，如果冇電郵咧，我都提議咧，你係幫譬如你啲老人家啦，你幫佢開個電郵，因為以後仍然都有呢啲嘅嘢，有呢個請願書嘅，你咪可以繼續嘅做咯。咁啦。呢樣嘢咧係公開透明，而且咧係由贊助國會議員喺下議院度呈交。你 send 個電郵俾你嘅國會議員咧，佢可以睇可以唔睇。佢又咁多電郵，佢又唔知睇有幾多，你又唔可以 hold him accountable。所以佢迴避你，你亦都冇説話好講。但係呢啲就唔係咯。咁同埋咧，40日之內咧，政府必須公開喺網上嚟到回應，一切記錄在案。嗱，呢一個就係啦。咁咧有2種嘅 petition 係國會嗰度可以呈交嘅。咁呢一個叫 paper petition。咁頭先個 Andrew Lawton 咧，佢都有嘅，我都有將佢發出去嘅，就係俾嗰啲冇即係冇唔方便運作電腦嗰啲或者係手機嗰啲。咁但係咧個唔好處咧就係佢唔係上網咯，就算政府回應你都睇唔到咯嚇。咁但係呢一個好處咧就係一路經過，我就揀咗唔係120日啦，30日啦。咁啊 certify，咁又喺 present，然後就回應。咁我要俾一個例子你啊，一個成功嘅例子，呢啲我講咗啦，我唔再重複啦。一個成功嘅例子就係咧，記唔記得喺舊年咧，咪話要呢個嘅
稅務條例裏頭咧係要取消所有宗教團體同埋支持生命團體嘅慈善機構嘅名義。嗱，佢取消咗嘅意思咧，即係話你所有嘅物業、銀行戶口、你所有嘅器材，全部咧就以 revocation tax 嘅名義咧就交俾政府噶啦。咁所以其實就係好危險嘅，即係冇晒啦。咁你家庭聚會，但係咧我就發覺原來有個華人咧，俾我唔知點解撞到啦，上網撞到，就請咗呢一個 Cafe Wakintor 呢個其實係個師母嚟嘅，但係佢係個國會議員喺沙省。咁我睇到得200幾個簽名，我話點得啊？冇就好過有啦。如果你得200幾個基督徒係支持或者係支持生命嘅人支持，咁咪即係其他啲人唔支持啦。咁我就同我哋嘅群組嘅弟兄姊妹講嗱，我哋求主俾1萬個，起碼1萬個。咁結果咧，佢係喺個截止之前咧，有38,942個簽名，好感恩，即係神係聽祈禱。咁啊，結果成功，政府咧就講呢句説話啦。咁呢個係即係成段當中，我就將嗰個結論講咗啦。The government of Canada is not considering amending the Income Tax Act to remove the advancement of religion as a qualifying charitable purpose.Nor is it actively developing policy on this。咁啊，暫時係咁。第日如果佢再組大多數政府係點呢？我哋真係冇辦法控制。所以選舉係好重要，但係我哋暫時可以唞一口氣。同埋咧，我係想俾弟兄姊妹聽咧，講俾弟兄姊妹聽咧係有效嘅，但係一定要過萬。OK， 好啦。呢個就係佢嘅請願信啦，咁呢個俾大家睇到啦，呢個就係個師母啦。OK，咁我講係咪好容易？係好容易咯，即係我已經發晒電郵出去。如果你哋冇喺我電郵網絡裏頭，請你咧係同我聯絡，我一陣間俾啲聯絡嘅信息，你哋準備筆同埋紙。咁我亦都會係發繼續嘅 follow up，但係我唔會發得太多電郵，因為實在太多嘢，我係應付唔到。咁啊，好容易嗱，我講一講，我係示範一次，OK？咁你就打開咯喎，呢個結連，咁你呢個就係嗰個內容啦。咁啊就，然後咧，1月28號東岸時間11點早上13分就截止啦。咁呢個係保守黨國會議員啦，佢嘅基督徒係 Pete Meadow、Mark Dalton，而家得4715，唔夠，起碼1萬。如果唔係咧，佢係睇唔起我哋嘅。咁所以咧，你可以上網打 e-petition 7049。咁我教弟兄姊妹記啦，人記啦，7749嘛，中間加個0。e-petition 7049，咁你就可以攞到噶啦。OK， 咁啊。OK， 我再講啲最重要嘅地方。咁你 sign petition 整好晒咯，咁就撳 sign。咁你幾分鐘之內咧，你會收到電郵。然後咧，你嘅喺個電郵，即係嗰個 House of Commons 寄俾你嗰個電郵裏頭咧，就 click 嗰個 link。咁然後佢就話 congratulation，你已經 complete 啦咁樣。你要經過2個步驟，然後你個名先至可以。OK， 咁啊，好啦，下一步啦。我試過，不過唔 work。係咪冇收到你嘅電郵啊？唔 work 即係邊啲地方唔 work 啊？即係嘥咗 petition，但係係啦，冇冇 收到係咪 return 咧？啊？吓，即係嗱，所以係咪唔成功啊？係啊係啊，所以我要提呢樣嘢。琴日我就收到有姊妹係 send 俾我，所以你要攞我個聯絡嘅資料，同埋咧係請你繼續咧係同我保持聯繫。咁但係而家仲有幾日，咁我唔想牧師俾人捉坐監啊嘛，咁我又唔想大家話唔緊要啊，神好愛你就係嗰天上創造我哋個神，咁啊回教都係咁啊，咁你唔能夠信到耶穌噶喎，你唔傳一個完整嘅福音係咪先？好啦，講翻
琴日咧，冇意思，我想講sign petition 嘅時候咧，我試過咧，唔知自己嘥唔嘥到喎。於是咧，我 sign 完之後 kick 唔記得咗有冇 kick email 嗰度咧，我再 sign 一次咧，佢話我成功咗啦，你唔使再填啦咁。咁所以第 OK 二姊妹，如果你想知道自己成唔成功咧，你可以整多一次。咁佢會話俾你聽，你已經成功，你唔使再填咁嘅。係，啊，但係琴日我就收到一個姊妹話俾我聽，佢試咗3次都唔得。咁咧，佢話我叫嗰啲頂姊妹整，佢哋都係唔得。咁咁係有問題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好感恩，我哋成個 teamwork 嚟嘅，即係我哋群組裏頭頂姊妹真係好好。咁好似 Thomas 同埋 Sandra 啦，都係好好啦，即係有姊妹幫我咁樣，即係一個人做唔到㗎呢啲嘢。OK，咁我就結果咧就 send 咗個電郵去House of Commons，我又跟咗一個電話留咗個口信，咁我哋睇下咧，咁啊姊妹都好好嘅話，Karen 我又 send 啊，佢話你要好多人先得㗎，咁啊如果唔係佢哋做嘢好慢，咁又係喎，因為咧係點講啊，我哋得幾日嘅啫喎，我再講我唔想牧師坐監喎，收到即係俾人即係唔係告票啊，係直情扣手鐐咁帶你去拘留所噶，因為呢個係刑事嚟噶，所以你哋要去諗清楚呢幾日你努唔努力啦。呢啲就係我嘅聯絡嘅嘢啦。咁你快啲抄咗佢先，然後我就將時間咧係交俾弟兄姊妹。嗱，報名嘅係192個人，或者唔係個個出席到。咁又呢個係第一136人，OK 啊。嗯，係咯。誒，我想請問一下咧，如係果我屋企啲老人家咧，我可係唔可以即係代佢，但係即係用一個 email address，即係用我嘅 email 唔 address，可唔得可以㗎？唔得，一唔得，即係個人只要啲錢。可以用一個 email address，所以你要同哦佢開個 Gmail，你要同佢開個 ，OK，開 Gmail 個 或者 Gmail。Hotmail，OK，OK，係啦。咁你如果你真係能夠做多一步咧，你就幫教會嗰啲老人家或者冇嗰啲，你幫我開一個，帶個係啊係啊，帶個 laptop 翻教會幫佢哋做咯。咁嘅時候都，但係最緊要，如果你唔得咧，你一定要話俾我聽，或者你自己，我一陣間俾個 number 俾你，俾個 email 俾你，你直情係去投訴，咁啊等佢哋個個着緊一啲。因為上一次啦，嗱我講頭先個師母咧，沙省嗰個 Cafe Wacken 台嗰個國會議員咧，我就發覺，咦，我成日 hold 住，因為我叫弟兄姊妹要1萬啊嘛，咁我就成日去 hold 住，你都可以 hold 住有幾多個㗎？咁咧佢就話。我係依都唔喐噶，咁多日都唔喐嘅，咁我即刻打電話俾嗰度嘅國會議員嘅辦公室，我話 get stuck 嗰個 number，咁啊跟住喐翻啦，咁啊有28,942個，你咪感恩啦。所以基督個身體啊，有啲人做手，有啲人做腳，有啲人做眼，有啲人做耳，就係咁嘅意思啦。OK，好啦，你哋可以發問啦。我想知如果send 咗之後咧，幾耐都會收到個 email 啊？ 1分鐘就收到噶啦，如果係 work 嘅話。因為我哋 send 咗2、3次都收唔到嘅，係啦，你你只你嗱咁樣嗱，我而家咧完咗之後咧，我有晒你哋嗰啲嘅電郵噶啦，OK，我會 send 一個電郵俾所有嘅人，我又唔可以 send 晒俾所有嘅人，即係總言之，我要提一提你咧，我可以，OK，你哋 Google 就最容易啦，Google 咧就係 e-petition，technical problem 係咁上下啦，即係你要 Google search，咁咧你自己咧就會收到，你就會揾到咧喺網上，一係咧就個機械人，即係嗰個叫咩啊？機械人嗰個 AI 係啦，就會話俾你聽，你呢個電話，你呢個 email，咁我仲有咧提議弟兄姊妹咧，你去整個 snapshot，話俾佢聽，我幾時幾日嗱，我係咁樣嘅啫咁。即係你話俾佢聽，咁你再跟一個電話，咁如果電話多咧，佢留意，咁你要提喎，我係 E7049有呢個問題，係啦，咁咯，我建議好嘛？大家咁做嘅時候或者之後咧，俾一個 copy 啊 Karen 啦嚇，因為 係啊 Karen 搜集咗咧，佢可以話翻俾個 MPG，即係如果係好，exactly，大量嘅人咁樣，即係佢哋應係啦，該會 look into 嚇，佢應係啦，該有啲嘢去做嘅。我都已經係 send 咗一個 check 俾 MP 嘅 office 嘅
助手。咁但係人哋而家可能又幫緊咧 Andrew Lawton 過緊嚟喺唔同嘅 riding 嘅保守黨國會議員當中嚟到去知會緊其他嘅教會啊、選民啊等等。仲有冇其他嘅問題啊？你哋有咩問題你即刻發問，同埋我點樣可以幫你哋真係推動到教會嚟到去做？嗱，我可以想講一樣嘢，冇政教分離呢件事，政教分離嘅真正嘅意義咧，就係話教會政府係不能夠監管教會嘅信仰，因為教會嘅頭係耶穌基督，唔係政府。政府都係加拿大嘅政府係 recognize the supremacy of God 嘅，咁佢哋係公僕嚟嘅，係我哋選出嚟嘅公僕。咁所以如果你話用羅馬書13章1節咧嚟到話我哋政府講乜嘢，我哋都順從咧，呢個解錯咗。因為沒有權並不是出於神嘅意思咧，即係話我哋今時今日呢一個時代係民主時代咧，個民權係神賜俾我哋嘅。嗰呢個權柄係我哋，當然我哋要尊敬政府。咁你第一咯，即係聖經唔係冇呢個政教分離一樣，唔係聖經嘅教導。第二咧，喺嗰個嘅 Taxation Act 裏頭咧，亦都唔係唔准教會嚟到講呢樣嘢嘅，冇啲咁嘅事嘅。你唔准喺個講台度話你要選邊個黨選邊個候選人，呢樣唔得。但係關乎到教會嘅事咧，呢個絕對係可以嘅。嗱，如果你哋想知道，其實喺我嗰個嘅 Substack 裏頭咧，亦都有講到呢件事。咁不過我可以再 send 多一次。如果你想知咧，你可以即係私信俾我，亦都鼓勵弟兄姊妹咧係加入呢個 Signal 群，因為唔講得咁多，嚇，實在太多嘢發生啦嚇。仲有咩 Karen 阿譚生係係 Jim 係我可唔可以 make 一啲 comment 同埋 make 一啲 suggestion？可以請你。First and foremost, Karen, I really thank God for what you have done for the church community。我想講一啲嘅 comment 咧，40幾年前咧，我係多倫多宣道會嘅會友嚟嘅，同一個弟兄咧，我哋係當時咧係反呢個墮胎嘅。結果咧就係草擬咗一啲嘅請願書，寄俾當時喺加拿大嘅華人教會同埋呢個福音機構。結果咧嗰個嘅寄翻嚟嘅信咧嘅 response 咧 to 我哋嘅 survey petition 咧 is less than 10%， 只係得8-9%。咁咧將時間咧 move 到呢一個30幾年前90年代，我喺 Ottawa 住嘅時候咧，就同梁斐生博士 Dr. David Ling 咧，我哋係當時咧有一個 consortium， 包括咧同其他嘅天主教其他呢啲猶太教回教嘅呢啲嘅教會咧，係聯盟咧係反呢一個同性戀嘅。係，結果大家都知道咧，結果我哋係節節失利嘅。係，咁所以嚟到而家再係呢一個 C9 呢一個嘅法案咧，我相信咧我哋係唔應當咧係單打獨鬥嘅。係。第一樣嘢咧，即係我唔清楚嚇，因為我唔係呢個教牧同工我仲係一個係教書嘅人啫。咁咧就係即係多倫多咧呢一個同工團契咧，我 so far 我冇見到佢哋有發出乜嘢嘅信息，呢個我好驚訝嚇，所以我希望咧你哋嘅你哋嘅網絡聯盟咧，能夠咧同呢個多倫多咧同工團契呢班牧師們咧係講嘢，即係好似你仲係講，唔應當係少過1萬嘅簽名嘅。所以咧，希望佢哋又能夠參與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我相信咧，天主教咧呢個又講翻咧，同其他呢啲嘅所謂嘅宗教團體咧，天主教咧佢哋亦都反對得好強烈嘅嚇。
因為咧我侄女咧係去天主教會嘅，咁所以我相信咧，亦都係應當咧係同佢哋咧有人去接觸佢哋咧有一個嘅聯絡，大家咧是否能夠咧同一陣線咧去抗衡咧呢一個嘅法案仲有好多方面咧，就係即係教會咧，我相信咧到今日仍然好多嘅弟兄姊妹咧，仍然係好點樣被動啊！所以我哋咧就係我唔知道喺我而家嘅現行教會咧，我亦都冇聽到呢啲嘅長執咧有喺呢一個星期日嘅講台之後咧係提出呢啲嘅嘢所以咧就係我相信咧，多謝你嘅聯繫，多謝你嘅主持。不過我哋需要咧喺多方面嘅去 reach out 多一啲嘅團體，多一啲嘅教會弟兄姊妹咧，共同咧係做呢一樣嘅嘢。OK，阿 Jim 弟兄，嗱，我哋報名嘅300，即係總數啦嚇，390幾人當中咧，有教牧嘅同工喺我哋當中。咁各人有各人嘅困難，咁樣第一。第二咧Brother Jim， 你太過睇得起我，我只係一個家庭主婦，我唔係咩聯盟嘅帶動人，我所能夠做嘅有限，所以我係今日神擺我心裏頭，我話無論如何我要開呢一個嘅講座，咁有個姊妹Katie 幫我手註冊嘅，Karen 我同你就係諗到呢一樣嘢，嗱呢個係神自己感動。如果你哋唔喐咧，你哋怕得罪人咧，我係真係冇嘢可以做。This is so much I can do. I have done my utmost for my highest。我自己嘅神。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聽我講埋一句，我能夠做到今時今日1997年到今日，唔係因為我，係因為神呼召我，我係放唔低，但係神就一路開。Sorry， 阿 Jim 你繼續啊。又跟住阿 Paul 弟兄。即係唔係咧，係一個嘅短線嘅一啲嘅抗衡嚟嘅。即係我睇得到咧，喺未來嘅好幾年咧，呢一個係持續咧，係會繼續嘅醞釀，繼續嘅 Exactly 方面咧要做。係啊，嗱，所以咧係要成立一個嘅所謂同盟各方面嘅嘢咧，係去做各方面嘅嘢。我已經係盡咗我嘅 capacity， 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要講一句說話，講完啦，然後我就俾個時間咧係俾阿 Paul， 因為我諗我哋要即係好好用嘅時間。講起咧就係你頭先提過咧，唔係停喺度。如果你大家知道咧嗰個嘅輔助自殺咧，一通過咗咧。然後跟住最初就瀕臨死亡，然後跟住咧就係 advance notice， 即係話你驚住你第日有 dementia， 你預早咧就可以寫定紙，然後跟住咧就係嗰啲 mental health， 所以係不停咁擴大嘅 ，OK？ 所以如果C9法案過咗咧，唔係淨喺度噶，係會對大教會大量嘅壓迫，我可以咁講。OK， 阿 Paul 請你。唔好意思，可能我呢啲真係好芝麻綠豆。唔緊要。我而家睇緊你嘅 screen 咧，佢話加入我愛加拿大 Signal 群組。咁我唔知係咪唔識得用 Signal 定係咩咧？我喺 Signal 嗰度 search 我愛加拿大呢個名咧又冇喎。冇嘅，冇嘅。嗱，所以我將我個電話俾咗你，778986723，你喺呢度揾我，揾 Karen Chan 嚇，就唔即係呢個係我俾佢個名嘅啫，嚇。OK， 有冇第二啲人？因為我睇1點即係我哋呢度2點半之前一定要交翻個 Zoom 俾阿姊妹 Sandy 姊妹。Sorry Karen， 你可唔可以 repeat 你個 phone number？ 係啊，係寫咗喺嗰度啦，你睇唔睇到㗎？寫到778986723。見到啦 ，thank you。我所有嘅 contact 都喺齊度啦。我想問咧，所有嘅 contact 咧。係 Karen contact 同埋個 petition， 所以喺個 check 嗰度，大家喺個 check 度睇。係咪 Clara 有嘢講啊？我想問一問咧，
當我想 sign 嗰時咧，佢話你有 last step required，你需要收到一封郵件，係啊係啊，但我收唔到，我試咗2次，係啦，咪就係收唔到。你請你哋個人咧 send 俾我，話俾我聽，聯絡我。你哋收唔到嗰啲人，請你聯絡我。我收唔到郵件啊。OK，我就咁記，我記唔到你個名㗎。你電郵呢一個 velovecanada@talis.net。哦。OK。sorry，你電郵個人都要 send 俾我。我電郵就話我收唔到郵件，係咪？咪你就話俾我聽，你 send 俾我咯，你 send 個 message 俾我。你好唔好啊？嗱，大家 send 俾 Karen 咧，俾你個名 first name last name，你打上去嘅 email 最好寫埋你幾時日期，大概咩時候你咁做而收唔到嚇。係啦，你做咗3次你就講你唔識 screenshot 咧，你就記低咗佢。唔係，我識，我意思係我成個 screenshot 之後就send 一個 screenshot 發俾。冇錯，發俾 Karen 嚇。OK。你唔好放棄，唔好話收唔到名就算數，因為好重要㗎。Christine，即係個 screenshot，我諗最緊要係有嗰個人嘅名咧，我哋嘅名，咁先啊 Karen 你先知道係我哋冇啊，嘅。個 screenshot 冇呢個名，淨係得一個提示，就話你仲需要最後一個 step 咁樣。唔係，咁你要寫低你個名喎。係你 send 個電郵俾我，你知唔知啊？即係你 send 個電郵，你話 Karen 啊，我收唔到啊，幾時幾號我寄去收唔到啊，咁樣就得噶啦，你唔使 forward 嘅電郵俾你係咪？又得嚇，又得。佢收唔到電郵，所以佢 forward 唔到電郵啊。嗱，係名同埋 email 咧就係 confirm 係邊個人，嗰個 screenshot 咧就證明咧佢真係有做過。咁如果有一大扎咁樣咧，我覺得係都幾 powerful，去嗰個數目係唔準確。係啊，同埋咧，請你哋做多步啊，唔使我再即係如果你係想得即係咩咧？請你咧係點講啊？請你都做多一步，就係咧將你嗰個嘅，我可以而家即刻讀俾你聽，我個電話咯 ，OK。嗱，我頭先就話 Google 啊，不過如果你唔知道點 Google 又跟住整錯咧，咁我可以咧即刻話俾你聽。你講到唔使講好叻嘅英文，你就咁講話，我係關於 e-petition 707049，我收唔到 an email to confirm， 咁咪得噶啦 ，OK？ 嗱。係咯，人人做啲咧就好噶啦。呢個姊妹俾我，OK，未 OK， 呢一個你得唔得？你哋用支筆寫低613-992-9511，佢個電郵咧就係 PMB，PM 即係 P 就係 parents 啦，M 就係 mother 啦，B 就係 boy 啦，然後 slash 即係細嘅一劃。下劃線定係中劃線 ？AED 打橫定打斜？打橫啊，打橫好似 hyphen 咁，好似呢個電話號碼 hyphen 咁。然後咧就係 AED at PARL 即係 Parliament 啦.gc.ca， 你兩樣都做 ，OK？send 個電郵俾佢。你再搞唔掂，你就 send 話俾我聽。你再搞唔掂，打個電話俾我，好唔好啊？但係你千祈唔好放棄你嗰個簽名。Every signature counts。我哋要有1萬，唔係你個牧師一係就乜都唔敢講喺講台，一係就坐監。阿 Karen 可唔可以 repeat 頭先個 email 啊？再 repeat，OK。發去嗰個聊天嗰度會睇得。聊天，我唔知點。你聊天唔該，你幫一幫我。
啊，OK OK， OK， 好，等我先。OK， 冇錯 ，PMB hyphen PMB hyphen 係啦 PARL.GC.CA enter。.CA 個 CA delete 得唔得？OK， 電話要唔要啊？我再打埋個電話。613 992 95。你趁你做緊嘢嘅時候，我講一句咧，就係其實咁複雜咧，又收唔到啊，又呢啲我都聽到咧。其實咧，我相信真係屬靈爭戰，撒旦用各種方法去攔阻呢樣嘢進行。肯定係啊，肯定係啊，係啊，肯定。所以琴晚黑我咪出咗一個 chat， 叫我哋嗰個 Pray for Canada 嗰個 group 嚟到禱告咯，因為呢10日咧。弟兄姊妹真係要好 intensively 嚟到去祈禱，咁所以咧，你哋如果係想參加呢個禱告嘅網絡咧，你哋亦都可以發個電郵俾我。咁呢個我愛加拿大嘅群組咧，係唔係愛嚟閒聊，係愛嚟到發放正確嘅資料，係愛嚟到行動同埋禱告。吓咁，所以頭先弟兄阿 Jim 你話咩組織起嚟，我諗你哋可以做嘅最好啦。然後話俾我聽，你哋做咗，然後我可以，但係我唔可以再即係 take up 再多。我要好 focus 係禱告，同埋我係用嗰個 Substack 嚟到將資料發出去俾弟兄姊妹，同埋我用嗰個嘅為加國我愛加拿大嗰個，同埋。我自己係個主日學老師嚟嘅，我係做教導，所以我係專注呢幾樣嘢。因為如果你樣樣都做啲咧，你係樣樣一事無成啦。咁但係如果神感動你做乜嘢嘢咧，你可以做，然後請我聯絡阿 Jim。你哋嗰邊咧，你哋安省係一個屬靈嘅重省嚟嘅，唔係重。我多倫多就重鎮，因為其實喺哎呀，我要唔好意思，不如咧，其實阿 Jim 聯絡我啊，我叫 Grace Chan 啊，睇下先，我可以打我電話喺個 check 度，因為其實阿 Jim 嘅策略係啱嘅，即係大家做大家嘅嘢嚇，因為將來好多啲嘢發生，其實應該整聯盟係啱嘅，變咗。OK，所以咧，我請你哋咧，無論如何，聯絡我嚇，就唔好呢個會過咗就算數啦，因為我哋係要聯絡埋一齊，所以無論 Jim 好啊 ，Grace 好，邊個 Christine。係嗱，係啊！你頭先寫低嗰個電郵同你講俾我聽嘅時候，好似有啲出入。我想 make sure 你係啱喎。嗰個 PMB 跟住，因為你有個 AED 嘅喎，之後開頭你同我係咪啊？係啊。咁我冇寫啊，冇喎呢度，即係個聊天嗰度冇。係啊 ，AED 啊 ，sorry，OK。你再寫，再改多次，因為我要俾翻時間俾阿 Sandra 啦。OK， 係，對唔住吓。OK， 我再整個 P， 多謝你提我。OK， 然後咧 AED 係咪 ？AED 係咪？係啊 ，AED at 跟住 PARL。係啦。OK。係啊，我哋要聯絡起嚟，因為係耶穌基督嘅身體團結先至係力量咯。我一個人做唔到噶 ，I cannot do it without you guys。OK， 所以你哋抄晒呢啲，然後咧我完咗之後咧，我唔瞓覺，我都即係將你哋咧係聯絡起嚟，記得寫晒我呢啲嘢。你可以 take 個 snapshot，signal 係最有效嘅。
OK，然後跟住禱告係最有效。咁我呢個濕石咧係神最近俾我發現有呢一個，亦都係好有效。我有100幾個 subscriber，有3萬幾個view 噶啦。咁所以好啦，我哋要祈禱。OK，好 appreciate 你，好 appreciate 你。唔好咁講啊，要天父。保守你大用嚟。俾天父，俾榮耀歸俾天父。親愛天父，我哋讚美感謝你，我為呢群弟兄姊妹感謝你，求聖靈嘅火挑旺佢哋嘅心。主啊，俾佢哋有 idea 係你嗰度嚟嘅，應該點做，同埋即係我哋知道，我都好明白，好似詹弟兄話，即係有 frustration，我哋都承認，我自己發咗個夢都係好 frustrated。主啊，你明白，你完全明白我哋。但係主你自己係王，你係主，你要求我哋嘅就係忠心，你要求我哋就係信靠同埋信服你。所以主啊，讓我哋唔好 do not be discouraged but be encouraged, be strong and courageous。同埋睇住你自己嘅話，主啊，因為我哋話咁樣咧，無論到哪裏去，我哋都係信你。主啊，求你祝福呢一群弟兄姊妹，願讓我哋聯合你起嚟。我哋係神自己嘅身體，係一個聖靈，你自己內住，所以我哋將一切嘅讚美榮耀歸俾你。你係死喺十字架上面，升上高天，仇敵係你手下嘅敗者。我哋宣告你嘅得勝。父親，C9 need to go， 一個敵神嘅政府 need to go。主啊，我哋求你連環俾我哋。10,000 1萬個簽名，主啊，本來我係求5萬嘅，主啊，喺你裏頭冇難成就嘅事，所以呢10日，主求你嘅靈火激動眾教會，仲唔知道唔敢講嗰啲，主啊，求你俾佢哋睇到嗰個嘅 critical 嘅 issue， 即係 there's no option。多謝主，奉主耶穌名求，阿門。好啦，咁啊，多謝 Sandra。多謝 Thomas， 多謝 Katie， 我唔知你喺邊，我啲 Katie 唔喺度 ，so that's okay。好啦，咁我哋聯絡起嚟啦，請你哋攞齊啦，係咪呢啲所有嘢？咁啊 ，OK， 拜拜，拜拜，拜拜，繼續努力，大家。Yeah， 繼續努力。多謝 Karen，Thank you， 拜拜。總之唔好怕。你哋唔好怕得罪人，你哋溫柔嘅對你嘅牧者講清楚究竟發生咩事。邊個有冇喺度？因為如果唔傳耶穌基督咧，第日喺審判台前咧有另外一個審判噶啦。咁你 either 係人嘅審判啦，神嘅審判咧咁樣。